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啊。今日咧同大家去睇翻我哋澳豐天譽。澳豐天譽嘅話，之前我拍過視頻噶啦，但係今次嘅話又搞特價，10,888蚊，仲要送埋家電，即時可以上會上車噶啦。最平嗰間3房90零萬，包埋裝修，送埋家電，送埋空調，係咪好抵買咧？仲係要獻樓精裝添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園林位啦。我哋嘅園林位嘅話咧，你可以睇下。我哋嘅園林位嘅話咧，佢非常之有呢個東南亞風情啦。咁加上嘅話咧，我哋嘅綠水油油嘅一個水景嘅話咧，係俾到人哋感覺咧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同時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嗰個外觀嘅話咧，係咪特別之靚仔咧？因為我哋係澳門開發商，所以嘅話我哋嘅風格咧都會傾翻向於我哋港澳嘅一個風格嘅。咁同時我哋園林嘅話咧有泳池啦，有呢一個東南亞水景啦，亦都會有我哋嘅一個綠植咧，都比較之理想，住起身會比較舒服嘅。Location 咧係位於我哋嘅一個中山嘅一個博愛路之上核心地區啦，行2步路大概6到7分鐘嘅車，唔好車程係路程，步行嘅路程7分鐘，你就可以到達我哋係一個港珠澳關口直通巴士噶啦。一日嘅話咧會有2到3個班次嘅，亦都可以好方便咁翻到我哋香港街啦。咁同時嘅話咧係幾笪商圈環繞住我哋嘅，有最近嘅商圈係遠洋大信商圈啦，亦都會有我哋嘅 Coco City 商圈啦、富合城商圈啦，全部都係我哋一站式嘅一個商業生活配套嚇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呢個樓盤無論你係出於咩出發點，係買嚟退休養老，還是短暫居住度假都好啦，呢一個 location 同埋檔次同埋個配套應該都比較適合你嘅。最緊要咩啊？夠平同埋獻樓正裝。澳門開發商一齊去睇下佢哋猛房，睇下中唔中意先。嗱，就猛房時間到啦，睇一間最抵買嘅80零平方，可以90零萬有成交啦，仲係3房單位，包埋裝修，全屋空調，仲係送埋家電俾你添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澳豐魅力戶型嘅所在嘅一個性價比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戶型啦。咁呢個戶型嘅話咧，咁佢哋係傳統樹體設計嘅，咁佢就餐廳同客廳連在一起咧，咁佢嗰個開間大概有3.4米度嘅。闊咧就唔算闊㗎啦，但係如果你係話得2個人住或者3個人住嘅話，係絕對係足夠嘅。廚房嗱，廚房嘅話咧，佢賣得平係有道理嘅，因為廚房佢唔會太大，但係佢都會有一個生活陽台會連埋翻一起嘅。咁佢咧到時我哋自己改造裝修，可以將個生活陽台擴埋出去，咁你個廚房咧就比較大氣啦。咁樣嘅話，佢3件套咧就齊晒喺度啦，仲係送埋大件嘅家電俾你添，所以嘅話拎包入住，你買啲梳化床就 OK 嘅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佢嗰個景觀視野都還可以嘅，望翻我哋嘅藍天白雲嘅山景啦。咁會唔會靠路咧？事實上咧係會有少少靠路嘅，但係咧我哋好用心咁樣去做咗我哋加厚嘅 Low-E 玻璃。呢度係雙重隔音玻璃嘅，所以嘅話咧，佢無論係佢個重量還是佢嘅質量，都非常之係合適我哋休息嘅。好啦，睇翻我哋房間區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公共衞生間咧，就唔多細講啦，全部都係用靚嘢嘅品牌嚇，全部都係牌子貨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房間兒童房。兒童房嘅話咧，咁佢大概嗰個面積就會有8個平方度啦，放到張1.5米床加一個小衣櫃係 OK 嘅。對面嗰間咧就係我哋嘅父母房。咁父母房嘅話咧，其實我哋房間唔會太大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成間屋得80零平方嘅啫，所以房間太大咧其實唔現實嘅。啱啱好放到床、放到衣櫃，夠住就 OK 㗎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全屋嘅空調都會送晒俾你，所以嘅話咧都慳唔少㗎。咁主人房嘅話咧，相對嚟講我住得比較舒服啲啦。主人房嘅話咧，咁佢大概嘅面積咧就會有13個平方到15個平方之間啦，係咁上下啦。我目測嘅話，咁呢個咧相對嚟講，無論個景觀還是個空間感，都比較之合適我哋呢一個休息同埋休閒嘅一個需求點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澳豐天譽而家最平嘅單位，90零萬包裝修，送埋全屋空調同埋大件家電嘅一個性價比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不妨 WhatsApp 我或者 WeChat 我哋可以一齊親身過嚟感受現場㗎。
嗱，再睇一間唔靠路嘅80零平方嘅單位嚇，88平方，咁佢同樣都係3房單位嚟嘅，同我哋對面嗰個戶型其實咧差唔多，但係佢就唔怕靠路，亦都會有少少嘅一個區別，入嚟睇下啦。嗱，咁呢邊嘅話咧，就喺入嚟，我哋呢邊咧係會有條過道俾我哋做鞋櫃同埋做我哋嘅雜物櫃咁樣嘅。咁反而第一個戶型嘅話咧，咁佢就冇呢個過道位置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嗰個餐廳同埋客廳嘅話咧，都係連在一起。個廚房位咧會闊落好多。攝影師你可以睇睇個廚房位嚇。個廚房位嘅話咧，會比我哋頭先嗰個位置會闊落好多嘅。咁亦都係可以結合翻我哋呢一個生活陽台啦，進行打通。咁你個廚房依然都會係好大氣，亦都會夠晒用噶啦。同樣嘅一個道理啦，都係咁樣建議你嘅。咁呢間80零平方嘅單位嘅話咧，最適合就係2到3個人居住嘅啫。咁如果你人太多嘅話，我建議你買翻單大少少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亦都係我哋嘅一個全屋嘅空調送晒俾你啦，加上個大件嘅一個家電都會送埋俾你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嘅視野嘅話咧，會朝翻我哋嘅南向啦。咁加上嘅話咧，會睇翻，哎呀，個對面好重下。嗱，睇翻我哋一個園林小區啦。咁樣嚟講嘅話咧，相對嚟講都比較靚仔嘅。對面博愛里依家賣緊嘅話就係10000出頭到11000無批。我哋而家咧就係15000蚊出頭，11000到就已經係包埋裝修喺度噶啦。所以嚟講咧，要講性價比，兩個盤一對比之下，唔知你又會點樣去選擇咧？睇翻我哋房間嘅話咧，都會睇翻我哋公共衞生間，都唔會係太大，亦都唔會話太細，適中。咁我哋呢邊咧都係用翻牌子貨嘅，就唔多細講啦。咁對面呢一間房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休閒房。其實呢間房嘅話咧係可以做到父母房嘅，咁但係佢張床最多放1.3米床嘅啫，做嗰個小衣櫃就 OK 啦。因為呢間房本身佢個面積唔會太大，但係佢就係到9個平方度嘅啫。咁對面嗰間兒童房嘅話咧，佢會食住個飄台位置，咁樣做到張床喺度嘅，樣板房為咗美觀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自己做法咧，可以做個榻榻米啦。咁加上嘅話咧，呢邊可以做個衣櫃都 OK 嘅。如果你就得2個人住嘅情況之下，直接攞呢間房嚟做衣帽間，咁我哋間主人房嘅話咧，就慳咗好多位啦。間主人房嘅話咧，咁佢相對嚟講冇頭先嗰間樣板房個戶型咁大。但係嘅話咧，如果你係話將我哋另外一間房做咗衣帽間，咁啲成間房嘅面積嘅話就更加之見使，更加實用啦。咁所以嘅話，80零平方嘅話，其實最理想就係2到3個人居住就 OK 嘅啦，唔需要話太多人居住。如果太多人居住嘅話，我建議你買翻間大少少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係我哋90零萬可以買到間3房，仲係會包埋全屋空調、豪華裝修同埋主要家電嘅澳豐天娛。位於我哋東區核心位置嚇，博愛路之上嘅豪宅，千祈就唔好錯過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不妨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 WeChat 我，俾電話我都 OK 嘅。我哋可以一齊約個時間，親身過嚟感受下現場。嗱咧，呢間咧就最後一間嚟㗎啦，係間最大嘅120幾平方嚇，20萬到首期上到車㗎啦。南北對立一世無憂戶型，翻嚟睇個戶型先嚇。咁個廳嘅話咧，傳統樹頂設計，南北對流位嘅。咁加上嘅話咧，我哋該有嘅嘢都會有齊，豪華裝修啦，全屋空調啦，都會有齊晒。咁我哋呢邊嘅俾套埋你喺度噶啦。咁最緊要咧就現樓精裝。我哋個視頻睇得再靚，拍得再靚都冇用。最緊要係你親身過嚟感受，你先至感覺得到呢間屋係咪啱你嚇。咁佢陽台咧都幾有大氣嘅陽台。個陽台嘅話咧係會連通翻我哋嘅父母房啦。個陽台嘅話咧非常之闊落，亦都非常之長嘅。咁加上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將我哋父母房打通出嚟，做我哋嘅一個房間都 OK 嘅。依家我哋樣板房嘅位置咧會比較靠路啲，所以嘅話咧會比較嘈啲。我哋可以揀入邊嘅位置就唔會靠嘈噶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位同埋副陽台嘅位置。嗱，咁廚房位嘅話咧就中規中矩，唔算太大嘅。攝影師你可以數影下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副陽台啦，副陽台嘅景色嘅話，會比我哋主陽台更加之靚仔嘅。睇翻我哋東南亞風情嘅一個水景啦，我哋成個小區嘅佈局都係以水景為主嘅，同埋我哋別墅同一個屋苑，所以話成個樓盤嘅檔次嘅話咧，就咁樣適時就提升翻上嚟啦。咁畢竟係博愛路嘅話去邊度都方便。
咁加上嘅話咧，所有嘅配套，所有嘅好多比較完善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兒童房。兒童房嘅話咧就11個平方到嘅，放到咗1.5米床，食到個飄台位置嚟嘅度嘅。呢邊就父母房。父母房嘅話咧，可以將我哋個陽台擴充做我哋房間，咁我哋成間睡房咧就好大氣、好靚仔噶啦。咁亦都係我哋自己去獨有嘅空間，去想像空間啦。呢邊就公共衛生間，公共衛生間咧就唔多細講啦。畢竟嘅話咧都係比較適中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房中房設計啦。主人房入翻嚟主人房嘅時候嘅左手邊，即係呢邊就係我哋嘅獨立衣帽間。呢個係房中房設計，其實好多香港街坊咧係好中意呢一種房中房設計，有自己嘅私人空間之餘，亦都係會有自己更加多嘅舒適空間。中間位置放個衛生間，就解決我哋日常所需同埋我哋嘅私密性。咁成間主人房、房中房設計加埋嘅戶型面積嘅話咧，係超過30個平方嘅。所以嚟講嘅話，我哋睡房面積係唔需要放任何衣櫃、任何好佔地方嘅嘢，直接就係嘥睡房面積就 OK 啦，齋放床就好滿意噶啦。房中房做衣帽間、做書房，哇，非常之正。所以嚟講呢一個戶型嘅話，如果你覺得人多啲，但係你比較中意我哋呢個東南亞豐城樓盤同埋我哋嘅 location 嘅話咧，我會建議你睇睇呢一間。都係嗰一句，無論個視頻拍得有幾靚，我講得好唔好，最緊要你親身過嚟感受。上面係我電話、WhatsApp 同 WeChat，歡迎你可以諮詢我，我哋約個時間一齊親身過嚟感受現場。